我唔知係咪總統定係球會個酋長，佢直接打電話俾我 Ruben Neves send 咗個信息，話佢想同我傾偈。之後佢就直接打電話，佢話對我有興趣，想我去嗰邊。喺世界冠軍球會杯之前就去，佢哋想我代表阿聯酋踢世界冠軍球會杯。其實呢件事都係因為康熙 G 對我有冇愛啦，可以咁講。球會係想我去嘅呢樣嘢，我記得好清楚。我都有同佢董事講過，我同佢哋講嘅，我覺得佢哋冇乜膽作出呢個決定，因為教練唔想。我都唔係咁冇錢嘅問題，因為你睇下經濟上我真係冇得投訴，我收得好好。當然啦，喺度賺咗錢同去阿拉伯賺咗錢真係差天共地，根本冇得比。但係呢樣嘢從來都唔係我嘅動力，從來都唔係因為錢。如果有一日我要去阿拉伯踢波，我就會去阿拉伯踢，但係唔係淨係因為錢我會去，係因為我嘅生活方式會改變。只要你未睇到獎杯，你就唔會俾人哋重視。無論你冇咩環境、咩球會、咩聯賽都一樣。我覺得我係有被重視嘅，當然啦。而我覺得最應該重視我哋應該係我自己嘅球會。雖然我最近都覺得我而家有啲好似行光線咁，大家成日都冇講。你知唔知點解？因為喺英國呢度咧，好多人都有個傾向啦，球員1到30歲到啦，就會覺得呢度開始有啲我哋要重新整頓下，有冇似換家私嘅？就係呢樣嘢令我有啲唔開心。跟住你睇下，我覺得而家忠誠呢樣嘢已經冇以前嘅受人重視，因為我本來可以攞今次轉會窗走嘅，我會賺多好多錢，對我嚟講財政上會好好多。之前有一季咧，我本來都睇住走，我唔講去邊，不過本來都會走，仲會嗰季咧，我應該會贏好多獎杯啦。巴黎聖日耳門嗰陣時我真係可以贏好多獎杯，呢個就係我想講嘅嘢。但係我最後決定留低，不單止因為家庭原因，因為我哋仔女喺度生活得好好，我老婆都喺度好開心，仲有就係因為我真係中意呢間球會，係真心中意嘅。同埋我同教練傾過之後咧，都令我決定留低。但係由球會方面，我感覺到有少少，如果我走唔翻嚟咧，其實對佢哋嚟講都唔係咩大問題。